做義工嘅同時咧，我就覺得好唔舒服，覺得好暈。咁夜晚我翻到屋企之後咧，我就打咗個電話俾我嘅一個醫生朋友。咁我個醫生朋友就建議我，你不如馬上去醫院 check 啦。咁點知 check 咗之後咧，大概個零鐘頭個報告就出咗嚟啦。嗰個醫生好慌張咁走到嚟我面前，咁我一見到佢個樣，我心知不妙啦已經。咁佢話：左先生，你冷靜啲，你個腦裏邊有個7寸 cm 嘅惡性腫瘤。呢個係我一個第一次人生裏邊好大嘅打擊。但係我冇慌亂，我好快脆喺1個星期之後，我就決定做呢個手術。咁我以為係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，就會好好啦。第2日上到病房嘅時候，我嘅主診醫生又再嚟我間房間，就叫埋我屋企人。佢話：蔡先生，你嘅癌症擴散咗啦。呢次係我第2次嘅打擊，但係我亦都冇放棄，繼續去醫治，尋求好多嘅方法。我喺呢度，我想同大家、同路人，又或者係喺人生裏邊，你遇到好多唔開心啊、好唔順意啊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嚟到呢個世上，人生走一回，其實匆匆就好快過。所以我覺得同大家分享嘅係，既然嚟到呢個世上，我哋就要玩得痛快，畫到呢一張圖畫紙最靚為止，先至離開呢個世界。有好多人同我講，及時行樂咧，其實係我以前我唔係好知道真係點樣及時行樂，點樣可以及時行樂咧？但係而家我懂，而家我明。跟住落嚟一首歌曲係我自己作曲填詞嘅一首歌曲，歌名就係叫做《及時行樂》，送俾大家。好甜美嘅。